大家好，我係 Chris。咁啊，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煮嘅一個咖啡啦。咁啊，上次咧我都有做過一次手沖咖啡嘅。咁啊，唔知大家有冇跟住嚟做啦？咁係柏谷節嘅10次注水法。咁啊，但係咧平時咧我自己就唔係一定係做手沖嘅。咁啊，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紅級咖啡。咁啊，紅級咖啡就比較麻煩少少啦，手動嘅功夫比較多啦。但係我覺得佢係可以將一個咖啡嘅濃度啦，或者佢個即係 body 啊，佢嘅厚度咧就可以煲到出嚟。咁啊，一般嘅手沖咧，可能相對咧未必做到咁濃郁嘅咖啡效果。咁但係當然啦，大家有各自嘅取向啦，或者大家各自嘅支持者啦。咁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啫。咁可以即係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啊，準備下先，等陣再見。好嗱，煲咖啡之前咧，咁啊，梗係要磨豆㗎啦，梗係要睇下今日煲咩咖啡豆啦。嗱，咁啊，推介一下我老友4Bars嘅咖啡豆。咁啊，自己烘焙嘅。咁啊，等聞下先，有少少蜜瓜味嘅。咁啊，4Bars嘅阿樂咧做嘅咖啡豆咧，澳門咧，我覺得都算係做得好唔錯㗎啦。咁啊，中意嘅人咧，自己揾佢嘅鋪頭買啦。咁啊，上次佢就俾咗包咁嘅豆我，咁我都要試下先。咁啊，做紅級咧，其實咧就大家自己睇中意嘅份量啦。唔使用我羹。咁啊，我自己平時咧，我會做到1:10咁濃嘅。咁啊，同埋咧，我一般就係朝頭早煲嘅時候咧，就會做得比較濃度高少少。咁啊，但係咧，依家咧，我其實今朝已經飲咗一杯咖啡㗎啦。咁啊，盡量咧，我覺得就唔需要太濃嘅。咁啊，做翻個20g㗎啦，20g嘅，我覺得都差唔多㗎啦。今日咁啊，20g咧就，如果我平時咧做嘅話咧，我就200cc 水啦，至10:1嘅。咁啊，今朝咧我已經做咗一杯咖啡㗎啦。咁啊，我啊想今日做得輕少少，就20g 豆就對300cc 水啦。咁啊，一陣間我哋去磨豆先啦。好 ，OK。咁啊，依家嚟磨豆先。咁啊，唔知大家平時用咩磨豆機啦嚇。咁啊，我啊自己用開呢兩款嘅。咁啊，一般咧啲人咧就磨豆之前咧，最好洗個倉先，即係用幾 gram 豆咧去磨佢出嚟先，即係洗乾淨之前嗰啲味道。咁我之前咧就已經係飲緊係呢一隻豆㗎啦。咁啊，所以咧可以直接磨得啦。咁啊，磨紅級咧，我盡量咧就唔會話太幼嘅，因為既然我都做紅級咯，即係我想粗，即係想佢個濃度高啲嘅人啦，係咪？咁啊，我覺得咖啡豆磨到嗰個粗幼度咧，盡量就係好似砂糖咁上緊啦。嗱，唔知你睇唔睇到咧？嗰個粉嘅粗幼度啦。咁你可以睇下，其實都即係都相對幼嘅。咁啊，好似即係煮意式咁樣嘅。咁啊，有啲人就中意將佢磨粗少少嘅。咁啊，視乎你中意啦。老實講，我覺得咧煲咖啡嘅嘢都係好睇自己個人嘅意見嘅，係咪？咁啊，磨完豆咧，我哋就準備上架撐，轉頭再見。好啊，磨完豆啦，我哋依家就準備去做呢個紅級咖啡啦。咁首先你要有個紅級壺先啦，呢個係紅級嘅下壺啦，呢個就係嗰個叫上壺啦。咁我哋首先俾一俾水先啦，因為我哋要煲即係煲水煲到佢出嚟噶嘛，嗰個效果。咁啊，睇下先，頭先我講話要用300cc 嘅水啦，水咧你就可以自己煲好佢先啦。另外即係揾個煲水器煲好啲水佢。咁啊，我都度住嗰個叫做幾多水嘅，因為你太多咧又唔係咁好啦，係嘛？太少又好似唔啱比例喎。咁啊，有時呢啲嘢咧都係即係按翻比例好啲嘅，我都多少少，但係多少少唔緊要嘅。咁啊好啦，關鍵咧就係我哋咧依家要即係將呢個水咧就令到佢向呢個叫做向下壺度煲咗先。嗱，大家望一望呢個，然後咧。大概咧，其實水咧我已經係煲滾咗少少㗎啦。咁啊，大概咧可以令到嗰啲水咧去到一個叫做等我睇下先啦。其實依家咧未去到水滾嘅，未去到水滾嘅。咁咧等一陣間佢咧，你見到有啲波咧，嗰啲水波咧就慢慢升緊嘅。咁啊，再去到一個階段咧，佢係會好似有啲水珠咧呈現嘅時候，同埋有啲聲出現咧。其實就差唔多可以將呢個上壺咧插緊佢咧，咁啲水就會向上流動㗎啦。嗱，而家啲水咧就差唔多好似咧準備滾啦，
滾得上去嘅啦。咁應該就有80-90度嘅。咁咧你轉頭咧係見到我哋將個上壺咧懟實佢咧，佢就可以衝上去㗎啦。呢個時間我將個上壺懟實佢先，睇下望唔望到啦？呢個位。嗱，依家咧啲水咧就慢慢向上升㗎啦，大家你睇唔睇到？向上升緊，升到差唔多嘅時間咧，我哋就落粉啦。落粉咧，馬上去快速地將嗰啲粉攪拌一下佢先，咁啊攪勻佢。咁咧依家咧我哋咧就進行一個咧叫做咧叫分層嘅形式嘅。咁你會見到咧啲咖啡咧就會有幾層喺上邊㗎啦。咁啊，上邊係嗰啲叫做，如果新鮮嘅咖啡豆咧，就會有啲氣泡啦，即係類似呢啲泡泡咁樣嘅形式啦。跟住咧，中間粗啲嘅粉喺度啦，下邊係啲細粉喺度。咁正常嚟講，一個紅級咧應該係煲到咁樣幾層咧，先至叫做合格啦，唔好話叫做好啦。咁啊好啦，咁啊依家咧差唔多啦。咁去到尾咧，我哋就仲要收尾幾下嘅。咁我閂火先。閂火嘅時候，我哋再搞多幾下，因為我有計時。咁啊，差唔多啦。咁啊，最後咧，我哋已經係完成咗呢一壺嘅叫做紅級咖啡啦。咁啊，攞佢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就柔柔地、輕輕地將上壺轉一轉圈，就戳咗佢出嚟啦。咁咧，上壺咧，我哋揾地方擺好佢先。咁呢一壺咧，就係我哋想要嘅紅級咖啡啦。咁啊，你見到啲顏色啦，其實20g 豆配30cc 水。300cc 水，咁其實咧個比例咧1:15啦，咁上緊啦。咁啊，其實個效果咧點都係濃郁過用手沖出嚟嘅。咁但係就即係風味咧，各自大家有各自嘅演繹啦。中意嘅人就好中意啦。咁啊紅級咧煲出嚟嘅咖啡係特別熱嘅。咁因為你煲嘅過程裏邊咧，我哋不斷加溫啊嘛喺上邊。咁其實你會見到頭先煲嘅過程裏邊咧，喺個火咧喺下邊煲上去。咁所以咧，其實一般我哋喺咁樣嘅狀態之下咧，嗰個咖啡個溫度大概喺90至95度。因為我哋喺上面都會去撩佢嘅，發佢噶嘛。咁啊，其實發佢咧都會令到佢降溫嘅。咁就即係，但係如果個溫度超過95度咧，再煲落去咧，啲咖啡就會變酸。咁所以就呢個過程咧，我覺得就要嚴格地控制好少少。因為同埋個火力唔可以太大，咁但係紅級出嚟嘅咖啡係試一試先。嗱，依家係最熱嘅狀態，咁我飲得好熱嘅，咁啊你哋唔好試啊。咁啊喺咁熱嘅狀態之下咧，其實佢有一種好特殊嘅香氣，形容唔到俾你聽，但係好好嘅。中意嘅人自己試下煲，或者唔識嘅話嚟揾我教你煲。今日係拍住呢度先，多謝大家，拜拜。